受我哋吸又係拖肥巴，咁啊而家係差唔多凌晨1點，咁喺機場啦。咁之前都有講過，就好中意搭夜晚機咧。咁不過只限於去泰國嗰個9點零鐘嘅機。呢個呢，因為今次我哋去濟州，咁濟州呢得一班機係直航，咁我哋就揀咗呢班2點半 UO 嘅機去濟州。咁今次嘅旅程係10日，有5日喺濟州，5日喺釜山嘅。咁啊出發，咁就睇下呢個凌晨機我哋定唔定得到。由於去到就開始要揸車，所以我決定咧 download 咗啲嘢都係唔睇，即刻瞓覺。好耐冇坐過細機，都震得比平時去泰國多啲，咁啊不過都冇乜問題嘅。咁啊而家係呢度嘅時間應該係6點多啲啦，咁啊準備入境。剛剛早1個幾禮拜去完首爾呢，嗰個對比好大。呢度個機場呢真係細好多，咁啊得幾條行李帶。咁由於我哋上次去首爾嘅時候做咗嗰個 SES 呢，咁我哋就咁 passport 可以自動過機就 OK， 咁就唔使人手。咁所以我哋3個呢就快啲，咁剩翻幾個團友呢就仲喺度排緊隊。好搞笑，我哋啲喺3號等緊嘅時候呢，等得下呢，發現原來我哋嘅行李帶轉咗2號。我哋喺5號閘口過馬路，跟住轉由原址呢條路過去呢，我哋就去搭shuttle去攞我哋租咗嘅車啦。去到最尾呢，就有呢個rental car shuttles， 咁啊喺呢度轉入去。好大雨啊！咁我哋係呢一間租車公司，咁所以喺呢度等緊。車到啦，就係呢架啦。上車之後，司機哥哥會問你登記租車嗰個名同埋幾多人。呢架就係我哋租嘅車。咁我哋點解揀呢一間呢？因為我哋要揀呢個9人車，我哋有6個大人，1個 BB。行李就係咁嘅樣，擺到5個篋，一個 BB 車。終於嚟到，咁啊開咗其實10幾公里，但係開咗好耐。呢間就係我哋住嘅地方。好啦，我哋睇下間民宿先。咁呢度有個鞋櫃放遮啦。咁入嚟呢邊有1個房，咁呢度可以瞓到3個人嘅。咁另外呢邊呢，有衣櫃啦。呢啲唔係我哋用嘅。咁另外有一個洗手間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簡單嘅，乾淨嘅，幾靚。入門口另一邊呢，有一間單人房，咁就好理想嘅呢個位都。跟住呢度有個公共廁所，好，跟住呢個主人翁蝦米，大家可以 follow 佢嘅 IG 啊。好，呢個廳啦，咁出邊仲有啲地方嘅，咁環境都好，見到好想喺度整嘢食，唔想出去。跟住呢度有個，呢啲係雜物房啦，咁有 BB 凳都好方便嘅呢度。OK， 有個大雪櫃。好啦，跟住上去2樓。2樓呢，又有個廁所，跟住又有雙人床，跟住上邊有個，其實呢度出邊都好鬼正，真係望海啊！哇，正啊！哇，呢間房嚟㗎，呢間房係嚟㗎。咁上面呢都有廳啊，有床啊咁樣。
原來呢度呢，仲有一個洗衣房，差啲忽略咗呢個重點。正。第一站呢，我哋本身傳聞中呢就好多地方可以亂咁拍嘅，咁但係呢度我真係揾唔到位拍啦，咁我拍咗呢個停車場啦，咁就5000 won 60分鐘。咁我第一個地方就係呢個 Blue Elephant。其實呢，我哋呢個想過嚟食嘢就係呢個 London Bagel Museum 呢度食嘢。由於食嘢嘅味道呢，咁我哋入嚟呢度行下先。係喎。呢度好多好可愛嘅紀念品啦，應該算係。我哋過嚟嘅時候呢，已經喺 Catch Table 嗰個 app 嗰度開始排隊，咁啊過嚟可以等冇咁耐，快啲可以有得食。喺上面買完呢，隔離有個樓梯落去下邊 basement 呢，就可以食嘢。其實喺隔離仲有一間呢，都好靚，啲餅都好靚。頭先情況太惡劣，我哋好大風啊！咁係咁手機收到呢個警告呢，咁我哋就亦都好攰，咁後尾我哋就翻咗去民宿度休息一陣。咁啊，而家3點鐘左右，又係咪3點呢？哦，sorry，原來已經4點鐘再出發。咁你玩一陣，今晚先食嘢。我哋揸咗一輪車，終於嚟到呢度。但係呢，地圖就話呢度過去6分鐘行就到啦，但係真係一片蒙查查。頭先過嚟嘅時候，嗰個環境都好差。原來濟州係可以咁大霧，大霧到頭先我揸車係睇唔到前邊嘅，長期開住，本來80，我開50、60，跟住仲要係咁打住死火燈行。之前 Netflix 有個節目叫《孝利民宿》，咁我哋今日特登嚟呢度呢，就係影張相。不過因為佢5點就收啦，所以呢，我哋就喺門口停車位置影張相。幾經辛苦，終於拍咗呢度。咁我哋就食飯呢，今晚就喺呢度食。咁呢個停車場呢，或者呢啲位呢，都係專係俾餐廳用嘅。咁呢間有個好似超市咁嘢咧，我可能考慮喺度買啲嘢翻去民宿嗰度。好彩咁樣呢，就泊喺呢個位，咁食飯就喺呢度啦。作為一個香港人呢，我覺得喺度揸車呢，其實都唔係好難嘅。如果你係細車嘅話呢，應該冇乜問題。但係如果你好似今日咁樣租架大車又坐幾個人呢？咁我諗你除非你喺香港都揸開大車，如果唔係都啲路有少少窄嘅，再加埋呢，揸得好慢真係好攰。出咗嚟市區呢，基本上另一個世界。咁真係有啲比較高嘅大廈啦，咁亦都有我頭先見到免稅店啊，好多酒店啦。咁啊，但係車都係亂咁泊，周圍泊。開始點餐，呢個菠蘿味嘅芬達超級好飲，有機會繼續試。呢個有泡菜嘅羅宋湯咧，好好飲。
個人食咗大概900幾蚊港紙，咁呢間都係推介嘅，味道好好嘅。咁啊，泊車就照自己揾位啦。咁so far而家我見到啲周圍都有啲位泊嘅，應該問題不大。咁啊，呢個係推介。咁今日係咁多啦，翻去瞓覺啦，洗衫啦，拜拜。